三元嘅歌已經過咗治療期，癌細胞已經擴散晒。而家大家唯一可以做嘅就希望佢唔使咁辛苦，就咁算。唔會嘅，你試下同你屋企人商量下，睇下有咩其他方法。你試下，一定有辦法嘅。哥，你平時好冷靜㗎，生老病死唔係我哋可以改變到個定律啊！我唔可以睇啊，唔可以睇住佢哋咁辛苦啊！你係唔可以睇到三元咁辛苦係咪？我呢一刻唔可以跟你返美國啊！我唔可以再抌低佢哋啊！咁個 job 你仲接唔接啊？唔接啦！我呢幾個月都要留喺九龍城。其實三元對你嚟講唔係初戀情人咁簡單咯。我真係冇心情同你討論呢啲嘢。咁我哋討論第啲嘢。如果三元佢哋一直都有好多唔同嘅問題未解決，你係咪一直都留低喺度啊？我唔想同你討論呢啲假設性嘅問題啊！唔該。咁我哋傾啲實際啲嘅嘢。黃金，你仲有冇諗住同我結婚？或者我問你第啲嘢，如果我話俾你聽，喺我屋企都有人患重病，我亦都好痛苦，需要你陪我照顧。你會留低喺度喺九龍城照顧三元啦，定係翻去雪嘉嗰陪我？咁我明白啦，係我未免高估咗自己啊！三元，你唔係翻去美國嘅咩？我決定咗留喺度，睇下有咩可以幫手啊！你話接嗰套大片嘅？我推咗啊！點解？我都話想留喺呢一度，睇下有咩可以幫手。走啦，你都幫唔到啲咩㗎啦，我哋搞掂㗎啦。我話我想留喺呢一度。你決定咗嘅嘢，幾時人改變到你啊？我見識過啦。